第9題啦，咁 application problems。咁咧呢啲問題咧有機會咧會俾條式你嘅，例如好似今次咁樣俾條式你。咁記住咧條式俾你嘅每一個未知數咧，你記住睇翻清楚分別代表住啲乜嘢。例如今次咧佢話 Peter 存咗錢啦，咁然之後呢個 interest rate 啦，然 compound half yearly。咁呢啲咧都係故事背景嚟嘅，真正要關心嘅咧就係每一個未知數咧代表啲乜嘢。嚟今次咧 I 咧第一樣嘢個單位係錢嚟嘅，第二樣佢代表住佢個 interest received 啦。第二樣嘢咧就係個 N 咧係代表 years。咁所以 A part 咧你計嘅時候咧你就知道啦，佢叫你翻嘅咧係翻個 interest，即係翻個 I 啦，而俾嘅咧第10年你咧就係個 N 嚟嘅。咁所以你寫嘅時候咧，佢咁寫啦。你想代 n 係10嘅，咁寫翻清楚，when n 係10啦，然後再代翻喺條式度啦。I 等於題目咧要求你 correct to nearest dollar 嘅，咁所以你出咗爛數之後咧，你可以快做整數啦。咁但係咧，你可以留意嘅，逢親 A part 嘅嘢咧，好容易俾 B part 用到嘅。咁而 B part 咁啱有喎，我哋用 B part 嘅時候咧，我哋好多時都要用翻 A part 咧嗰個增概值或者係多幾個位嘅值㗎，咁去避免產生誤差啦。咁所以十分之建議你咧，如果 A part 計完嘅答案你覺得 B part 會用的話咧，咁咧首先抄多幾個位先。咁然之後咧，再做四捨五入。咁另外咧就係 application problem 咧，記住寫翻題解啦。跟住 B part 問你呢，我而家喺由第10年去到第15年中間收到嘅錢會唔會多過3000啊？Explain your answer。咁好明顯呢，又係一個好標準嘅計數啦、比較啦、再出結論嘅一個 Explain your answer 題目。咁所以呢，今次我哋嘅目標呢係3000蚊。我哋最尾呢應該要大過或者細過3000嘅。咁而要計嘅嘢呢，就係前面呢度啦。咁佢問咧，由第10年去到第15年咧，賺咗幾多利息啦？咁但係我哋條式咧，只可以由頭開始計嘅。咁所以我哋唯一嘅計法咧，就係將我哋15年嘅利息咧減走頭10年嘅利息。咁你就知道10至15中間賺咗幾多啦。咁其實咧 A part 已經提咗你啦，我揾頭10年利息係咁樣。其實咧就提你 B part 咧都係用翻呢啲數字去做嘅。咁 B part 我再隔離啦。咁首先寫題解啦，咁題解咧你可以照抄嘅。咁呢類題目嘅另一個答嘅方法咧，就直接寫完題解之後咧，就直接代數字。咁嚟今次咧係15減10嘅，咁啊直接代落去啦。減翻我哋咧頭10年，咁其實 A part 計咗噶啦，不過咧你都可以照寫到食落去嘅。咁然之後用你嘅聰明才智咧，再加你嘅計數機啦，咁你計到3254.14嚟嘅。咁記住，我哋咧需要做比較同結論嘅，咁所以你需要寫翻清楚呢個係大過3000啦。咁你中意可以加翻啲單位俾佢嘅。然之後所以咧就 yes 啦。咁詳細嘅題解自己抄翻條題目一次啦。